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就要試下實測呢一款噔噔五清習慣。咁佢咧呢度就寫咧，聲稱可以輕鬆減肚腩，仲可以幫身體排清毒素咁犀利喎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星期咧，我係打算試試佢，睇下會唔會真係咁 work。我原本由之前係89.9 kg 減到咧87.4 kg 嘅，即係咧2.5 kg，即係大概5磅5點幾磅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拜拜。各位，今次我要搞啲咩？睇個封面你哋就知道啦。嗱，睇我個觀眾就知啦。雖然咧我好中意飲食啦，咁但係其實咧我都好中意減肥嘅。係啦，之前咧我試過飲呢個五清汁斷食減肥啦，但係咧嗰陣咧每日準備啲食材啊又麻煩啦，斷食嗰期咧又會搞到咧血糖低，好易頭暈啊，即係咧你會好想食甜嘢或者好想食嘢，就算咧我1個月咧斷食減肥成功咗咧，都好快反彈啊，係咪？所以咧今次咧我就要試下實測呢一款噔噔五清習慣。咁佢咧呢度就寫咧，聲稱可以輕鬆減肚腩，仲可以幫身體排清毒素咁犀利喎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星期咧，我係打算試試佢，睇下會唔會真係咁 work。咁如果第一次睇我觀眾嘅朋友咧，我主要咧就係拍一啲香港好食嘅嘢啊、好玩嘅地方啊、好去嘅地方啊。咁仲有當然就係呢啲一啲實測嘅影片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咧，就記得要訂閱啦。呢度，端。OK， 訂閱咗未？訂閱啦嘛。訂閱完咧，我哋又出發睇下我呢一個星期嘅實測啦。Let's go！ 早晨，今日係第一日，咁咧我就試下佢呢個五清汁嘅建議食法先，就係早餐之前咧飲一杯。OK。好，飲下先，試下咩味先。我以為係嗰啲好勁嗰啲草青味咁樣，即係五清汁有好多嗰啲瓜啊、草啊嗰啲咁樣。又唔係喎，嗰陣味咧有啲酸酸甜甜，有啲似嗰啲小麥草汁。又唔難飲喎。OK。我飲完就食早餐啦。我今日早餐係包麵包。順便講埋我嘅體重同體脂先，因為咧之前咧我去咗做嗰啲 in body 啊，即係 check 嗰啲體重體脂咧。嗱，我依家睇出嚟呢個89.9 kg，OK， 體脂係呢個31.6。Oh my god！ 同埋前排咧我又去咗珠海拍嘢食嘢啊嘛，食咗太多好嘢啦，餐熱量係爆晒標嘅，我都唔太敢望到自己嘅肚腩啊，所以之後咧靠佢啊，加油啊，希望有用啊！哇，食放題正！嗱，今日係呢個 day 2，咁咧適逢小弟就係生日，所以咧出嚟咧就係食個放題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幾豐富咁，但係咧你知啦，即係我除咗出去同 friend 食飯啦，跟住又出去拍片食嘢啦，好驚呢個壞腸胃噶嘛，食咁多嘢，所以咧我就會平時我會帶支水，或者你好似我咁依家食緊放題，你咪叫佢俾杯水嚟，然後帶埋呢個五清汁，咁咧好簡單啊，撈勻飲咧就搞掂噶啦，倒落去。嗱，呢個五清汁入邊咧有呢個有機苦瓜啦、野芹菜啦、青椒啦、青瓜啦、青蘋果同埋蘆薈同埋綠茶，咁多種蔬果精華咧結合埋一齊，簡直就係呢個清腸之王啊！老實講，我啊真係呢個蔬菜嘅 hater 嚟啊！你睇下我頭先嗌嗰啲放題，零菜一定係零菜嘅，咁多啲油膩嘢啊，我又少飲水咧，冇乜做運動咧，好易搞到自己飽飽滯滯咁啊！成日去唔到廁所啦，個肚咧又谷住。好辛苦啊！今日 day 2啦，咁我琴日 day 1已經飲咗一次㗎啦。咁咧隔咗陣咧已經有變異，咁嚟緊一陣咧應該都再去廁所啦 feel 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依家係第3日啊。今日咧我係喺屋企剪片嘅，之前積咗好多片未清，救命！剪緊片啊！咁
咁我今日食啲咩咧？就係外賣啦，當然係我食呢個海南雞飯啊。但係講真，外賣啲飯咧、菜咧，多數就好少嘅，有咧都係油浸菜咁樣咧，勁多油。你叫我成日拍片咧，都真係好難可以去節食噶嘛，係咪？所以我今次呢個實測咧，係同我平時一樣嘅，即係同我平時日常食外賣啊、出去食嘢係一模一樣嘅。成個實測咧，我都係諗住打算用呢個五青汁或者之前我哋嘅食嘅五青丸咧，去補充蔬菜嘅營養。同埋咧，我上網睇到咧，五青汁原來係可以有好多種飲法嘅。今次咧，我係諗住咧試下溝呢個乳酸，即係益力多嗰啲咧，去落呢個五青汁落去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咁啊，應該幾好味嘅，試下先。Go， 攪勻佢先，變咗有少少綠茶咁樣顏色。試下先。哇，幾好味喎！佢本身嗰個五青汁嘅酸酸味味咧，再加埋我本身呢個乳酸嗰個酸味咧，同埋甜味咧又幾夾喎！喂，幾好味喎！你睇我一嘢飲咗半支。嗱，呢度寫咧，每日飲佢咧就可以改善呢個代謝循環啊！個人咧就冇咁易水腫同埋累積脂肪，哇 good 啊！因為上鏡水腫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唔可以咁肥啊，係咪啊？咁代謝好咗，自然身體咧就慢慢瘦啦，係咪 good 啊？Yo， 大家今日係第4日啊！冇錯，咁今日咧我要去掃街，咁咧一陣咧又係呢個馬拉松式食嘢噶啦。但係因為咧今日時間有啲趕，我一陣又要去幾個地方，咁所以咧我就今次帶埋呢個五青丸出街。咁佢嘅成分咧同我之前飲個五青汁咧係一樣嘅，佢仲要咧勁好，有埋呢啲攝袋啊，即係咧密實袋咁樣，勁方便，成包帶出街，食完就咁樣拉翻埋去。喂，每次食3粒。每粒細細粒好易吞啊！咁我食完呢個五青丸咧，我又可以繼續去掃街啦。正，正，耶！食串肥姐小食，開胃先。你係中唔中意食啊？正。好啦，之後嗰3日咧，我都係梅花間竹咁飲呢個五青汁啦，同埋食呢個五青丸嘅。呢幾日咧，我 keep 住咧都係屙得非常之暢順嘅。咁有時咧，仲一日可以去2次添。但係自然去嗰隻，唔係肚屙啊、肚瀉嗰種，係去得好舒暢嘅。同埋我平時咧拍片食咁多垃圾嘢啊、煎炸嘢啊、熱氣嘢啊咁樣咧，平時咧好易生暗瘡啊、飛滋啊咁樣嘅。但係咧試咗呢個五青習慣之後咧，腸胃好似真係好啲，熱氣又真係少啲喎。我之前直播咧有觀眾話我皮膚好似好咗添，同埋咧之前好易胃氣脹啊，成日氣咧好鬼唔舒服，頂住咁樣。但依家明顯咧腸胃嘅消化能力好咗，冇咁多胃氣咧，個肚腩好似冇咁脹添，個人咧都睇落好似冇咁腫啊，係咪啊？尖啲塊面，上鏡好似好睇啲。咁我今日咧都去咗做運動，磅咗體重同埋體脂啦。咁咧就係我原本由之前係89.9 kg 減到咧87.4 kg 嘅，即係咧2.5 kg，即係大概5磅，5點幾磅到。喂，幾好啊！跟住體脂咧，睇下先。體脂咧原本就係27.6啊，跟住咧依家咧就係去到26.9，都 OK 啦，起碼有減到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講真，每日我排便依家咁暢順咧，身體冇累積咁多毒素咧，代謝循環好咗，想自然瘦咧都真係唔難嘅。當然啦，好似我咁啱啱依家開始配合埋運動，開始做運動咧，效果更加 good。今次咧我呢個7日挑戰咧有呢個咁樣嘅成績，我覺得都幾好嘅，估唔到喎，幾驚喜啊！咁啊，大家如果都有興趣咧，想試下呢個五青習慣嘅五青汁同埋五青丸咧，可以喺邊度買到啊？大家咧就可以去萬寧或者去呢個正品嘅官網，咁都可以買到呢個產品噶。咁啊，我呢次嘅挑戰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嚟緊咧我仲有啲咩嘅減肥挑戰啊，或者一啲好玩啊、好食啊、好去嘅地方啊，我都會拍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嘅朋友咧記得要 like 啦、訂閱啦、留言啦，仲有分享呢條片 like 埋 Facebook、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